Hello，Misty 老師你好啊！聽講你最近咧俾你養嗰隻狗仔啊，嗬，係啊，3個月大狗仔係點樣搲到隻手？而家情況係點樣啊？其實咧，即係狗仔咧咁細隻咧，佢好中意咧，即係撲上嚟啊，搲你啊，有時擘大口，跟住就咬你啲手腳啊咁樣嘅。咁佢而家啲手指甲都尖，咁所以咧佢有一次咧就撲上嚟啦，咁就搲損咗我隻手呢個位置嘅。咁其實都係琴日發生嘅咋。咁佢一搲損咗嘅時候咧，我就即刻咧即係哇唔得喎！我唔知啲口水會唔會有菌噶嘛？咁我就即刻攞支辣木籽油出嚟咧，就滴上去啦。咁就即刻搽咗成個傷口啦。咁即係已經即刻感覺到佢減低咗個熱度啊！因為咧佢俾我感覺好似想發炎嘅感覺，因為會熱同埋會腫啊嘛。咁我即刻搽咗呢支油之後咧，搽咗上去之後咧，佢已經減低晒嗰個紅腫嘅速度，同埋非常好喎，已經唔熱啊。可唔可以示範係點樣搽㗎？呢個油好啊。咁咧因為我都好中意用你哋辣木籽油㗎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都會即係滴上去，無論滋潤自己皮膚啦，又或者係有啲傷口咧，我就會即刻搽，因為佢嗰個消炎嗰個快速嘅程度咧，真係可以你唔信你就真係要試下咯。咁我就係咁樣搽嘅。你係感覺到點樣搽落去之後就？其實搽落去之後咧，我會 feel 到咧，好似個傷口好似自己識慢慢去埋，同埋咧最重要就係我 feel 到佢即刻唔熱啊，因為你 feel 到佢唔熱，你就知道佢唔會再發炎咯。咁所以係咯，我就咁樣去處理呢個傷口嘅。好啊，多謝你分享。我係